歡迎大家收睇城趣 TV 啊！嗱，咁今日咧就係5月1號，而家嘅時間咧就係晏晝2點鐘。咁啊，今日帶大家咧嚟睇下呢度尖沙咀嘅人流情況啊！嗱，咁今朝早咧都天陰陰嘅，而家就出太陽啊！咁我頭先沿途嚟嘅時候咧，由廣東道咧打落嚟呢度咧，人流都係好多嘅今日。梗係啦，佢哋上面今日5日假期啦嘛，一連5日開始放假。咁我哋香港咧，本應都有5日假嘅，但係聽日咧，所有打工仔都要返工啦，聽日。咁啊放1日，咁啊跟住放3日啦，跟住星期六日1。咁啊，依家陽光普照。咁啊，你睇下周圍，全部都係啲內地遊客嚟嘅。咁啊，頭先咧，我睇啲電視新聞講咧，都有好多人由內地落咗嚟香港玩嘅。嗱，你睇下啲內地遊客啊幾多？咁啊，帶大家望下周圍啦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咧就私下問我咧，點解好多時都成日過嚟尖沙咀呢度拍片？咁咧，我想講俾大家聽，其實咧，大家都知道尖沙咀係一個遊客區嚟嘅。尖沙咀咧就最能夠代表到香港嘅，即係代表到香港嘅人流啊，最能夠代表到香港嘛，就能夠最反映出香港嘅人流情況，因為呢個係遊客區啊嘛，即係你去澳門咁樣，澳門啊，梗係拍威尼斯人啊嗰啲咁嘅地方啦，大家都知㗎啦，即係就係咁樣啫嘛。咁啊，冇嚟一排文化中心呢度拍片咧，好似有啲唔同咗，好似冇咗個噴水池咁喎，好似有啲唔同咗喎，佢拆咗喎。咁啊，好似多咗個打卡位。咁啊，離開又拍埋俾大家睇啦。呢啲打卡位，順便拍埋嚟俾大家睇啦。個老夫子喎，係啊，好多人喺度打緊卡啊，咁啊影埋俾大家睇啦。以前我都有睇啊，老夫子呢套卡通片。如果你問我睇得邊套卡通片最多咧，依家當然梗係叮當啦，即係依家嘅哆啦 A 夢啦。好，好，俾大家望下。好，大家望下啦，一場嚟到，慢慢咁拍俾大家睇啊，慢慢咁影俾大家睇啊，一場嚟到。好，好，
我哋向嗰邊方向睇下人流情況啊！因為今朝咧仲天陰陰，我仲以為今日晏晝咧都仲係天陰陰嘅天氣，咁啊點知啊，好彩係天公造美，咁啊大家可以出嚟行下啦。幾多人出海？咁冇陽光梗係出海啦，梗係。其實呢個時候都係一啲釣墨魚嘅季節㗎，相信呢啲人梗係集合埋出海釣墨魚㗎啦。睇呢啲人揸住牌咧，就已經係出海㗎啦，叫人哋。有啲人如果咧請埋聽日假咧，就已經有5日假㗎啦。咁啊，可以自製一個長假期㗎啦。嗱，呢個又係啦，寫住維港遊喎。呢個人揸住個牌。嗱，你睇路都打落去咧，都有好多人流㗎啦，同埋上面打落去觀景台嗰度。咁啊，而家打落去坐喺啲樓梯級咧，以至前邊咧，我見到都好多人啦。咁啊，我唔行前啲啦，我都驚出咗去又唔返嚟啊！應該係入咗去出唔返嚟，唔好意思，講錯咗啊！唉，人流真係太多啊！今日假期啊嘛，個個都擔住遮啊！好啦，呢度賣嘢食嘅酒吧都好多人，咁啊，大家都大致上望咗呢度嘅人流情況啦。咁我都係唔行前啲睇下啦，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呢段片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鍾意呢段片嘅咧，就記得訂閱本頻道咯喎，仲有追蹤埋本頻道嘅 IG 咯喎。咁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来配上来一个红水晕，那就配。哎，说着说着，关的，那个字，哎，又跑多了，后来这个